咩啊？咪一月咪咩叫碟台連線都係微，咪都係英式咯。知，但係張玉咧。哇！你喂，我唔識㗎喎。想你點講？綠色㗎。咩？咁你咪我下次帶你打次，咪我同你下次叫你過嚟我嗰邊，咁咪知咯。可以啊。我開頭仲以為去你級 house 添，原來。過嚟。咩啊？我開頭仲以為我過嚟。Kevin，你我可唔可以讀一次啊？你等我放埋個銀包先啦，係屌呢個場咁撚深。打幾年啊？點解我唔識講，我唔係成日打喎，但係。睇下先。如果你係中學咧生嘅話咧，我就係小學生，即係就咁嚟講。佢係阿叔。係啊，佢係阿叔。首先個 bridge 咧，頭先係咁樣，係咁樣，我可以拎埋本書嘅。咁其實同埋差咪入咗得嘅。唔係㗎，唔係㗎。呢條友，你記得 IG 一個星期有5日都係督波。嗱，我 OK 㗎。首先，要俾翻教育費。我唔靚仔先喎，但係我要着身先。好啦，手架咧係咁樣嘅，呢條友由我步快嗰度開始執嘅呢條友，我步快嘅手。咁啊，係嘛？你錯咗啦。邊個錯咗？你錯。冇名你叫啊？Kevin錯啦。咁樣。等先。哦，又唔係咁樣啦，又咁樣啦。唔係咁樣，停。中指喺中間。咁樣，係。咁樣都有個 V 出嚟。咁樣。差唔多。啱啊！可以中指同埋。但係食指唔係要去呢邊。食指係咁樣，即係你要咁樣卡完支 Q，咁樣。係咪啊？係。總之呢個範圍就係支 Q 嘅範圍咁樣。唉，你未準備一個流暢嘅出光動作嘅。即係我先喺度公司一齊。頭。因為係咁樣。講嘢好快嘅。首先瞄準咗先，譬如而家呢個係一直線嘅 shot 啦，諗清楚個波打個白波喺邊個位啦。我覺得我想揾一個練習波嚟，會唔會對我新手友善啲啊？甩咗個球。係咯，正常啊！呢個係好，因為我啲張出邊係有時一個白色嘅好難去。係咯，會唔會對我新手友善啲啊？對我呢個。瞄邊邊？其實我仲有練習波。係咯，我都記得你有㗎嘛。Manny 領咗，Manny 未俾翻我。最聽過我打到勁。係啊。首先，仲有一個最簡單嘅。後邊張直個下巴，個下巴要貼。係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打直線，個波同埋白波同要求嘅連線啦，連去個袋口中心啦，嗰條入球線，然之後青馬天地打個白波嘅邊個位，然之後打完之後個白波去邊度，點樣容易啲教下粒波咁樣，最簡單，試下先。係啊，我就係咁樣，即係上堂咁啦，train 過，所以你明我點解想打美食齊，即係純粹轟入去就算啦，唔好搞咁多飛機。咁咧？錯，我諗貼頭啲問題先唔直。OK 嘅都 OK，但係要留意翻咧。喂，你望下我啲動作嗰啲先啦，錄緊影㗎而家。係啊。錄
錄啫，唔係 live 嘅。呢條之前 live 㗎呢條。啊係啊，我知啊。係啊，見到啊。你可以打魚先，打住咩先？任你。嗱，隻腳咧就已經係，你係咁樣係。睇住成件事係個碌喎，咁就。係錯嘅，係咪？同埋咧，碌波而家咁樣，咗色㗎。點解咁樣咧？太難啦，對於你嚟講，呢種角度，呢種要打半波嘅角度。冇搞過飛機啦。首先確定咗個入球線先，右腳向前，指尖向前，然之後咧，左腳再向外屈多一步，左腳屈，右腳直。你之前係咁搞嘅咩？我係啊，我一直都係咁搞。我記得好似係個身要呢度啊嘛，我冇記錯。但係首先你要企直，首先即係個隻腳要企啱先。我睇嚟我真係太耐冇跟你。你幾耐冇同佢打？都唔知，好似半年左右。半年啦，我諗。但係你成日我見你成日約，但係你唔係成日督波。佢唔係約我啊嘛。唔係，但係我有問你，你約佢唔係督波嘅，即係可能食飯。食飯啫。咩其實 O 近嘅，但係可能同朗咯出嚟。你我想打，開音變成打下先啦。打先啦。可唔可以較定啲冷氣？係咯。嗱，佢冷氣攝咗上去咯。係，不如咁啦，直接嚟啦。直接開波啊！都得。我驚我講得太多嘢。唔係 OK 嘅，但係我覺得實戰樣要。好啊，直接開。阿天可唔可以較定？但我想覺得啡波勁似紅波咯，唔會啊。少似喎。係咪呢個先？我覺得深色啲。最大，冇打呢個冇打，最大個冷氣有啲。但你有咁多數據，咁多激數去錄，日咁錄，純粹為咯。即係你錄完你會 delete 嚟。錄完放完 YouTube 跟住咪掉。放 YouTube。係啊，即係當 drive 用。係咪講錄飛王啊？ Yeah， 知唔知有個特別嘅含義啊 ？Green, brown, yellow Stand for God bless. God bless you 咯。因為我聽講乜事都咁夜啊嘛。佢嘅知識層面高過嚟。OK。個紅色同粉紅黑係咪擺喺中間？係粉紅同紅色係貼住。粉紅同埋紅波堆無限接近，但係唔完全貼實。即係爭呢嚿呢個木嘅位。唔係，呢個係方便擺波嘅。咁樣。嚟。先我借張凳坐先。可以。呢個係冚嘅。應該個都係張台。但係如果佢凳可以多2-3張。所以我話呢度其實即係總之擺完啲紅波就粉紅色就好近。好近，但係唔係掂住。哦。即係唔可以掂住。哦。咁就可以撳，但係絕對唔可以掂住。係。咁啊，跟住黑色就係。reset 咗。靠呢度點？有冇輔助杆嘅？有。下面。呢支。最底嘅，唔係最底嘅。哦，呢支。因為我嗰邊係咁樣擺喎，擺喺側邊。OK，阿力或者 Kelvin。聽話開咯。你支開。冇所謂嘅。但係總之喺半圓任何一範圍開。半圓任何一範圍。通常係左右嘅喎。通常會慣咗擺黃波同赤波喺中間。然之後開咧可以打最尾呢粒，打1/4個位，中高 Q 右細。你唔係夠機耳嗰粒咩？梗係計數先。1/4啊！你要落少少右細嘅，即係打個波中間高少少，再右少少。即係唔係球打散？右上啦，簡單嚟講就係。右上啲啲。右上就會去咗右邊。個效果咧
suppose 咧預期係會咁樣一箍兩箍經過爛波反開波位，個白色，白波冇錯。少少白色喺呢邊唔好嘅其實。因為好易留機會留 chance 俾對手。少少出球。第一 Q 會唔會即直入啊？啲快咗接咗邊？有可能㗎，有可能，但係咧通常咧都係會防翻上去，令對手先冇打過波啊，唔好咁高要求。O K。佢覺得我哋好似係奧蘇利或定係啲家陣頂上輝啲 friend 咁。Not bad。即係點啊？敲。呢個係以示讚賞。哦。呢個敲咧，呢個敲咧係代表當對手打 Q 好靚嘅防守嘅進攻嘅時候咧，都敲嘅，敲兩下。意思新事為出。呢個係好嘅防守。我會話係一個好嘅開波咯，對佢哋。鼓勵，以示鼓勵。O K，到邊個啊？以示尊重嘅啫。你想好彩你都仲有少少，對我仲有一絲嘅尊重。用 rest 啊！ rest 有冇話點用？有對我有我自己都仲學緊嘅，我尋日都係請教佢學嗰個。即係可能你係頭先個位。佢點稱呼啊？Money。佢勁過我100。睇得出，feel 到佢嘅氣場。即係佢唔係。佢 highest break。呢個叫 rest。係。咁高身嗰個。唔係頭先都係咁樣晾喺中間嘅。係啊，都係晾喺呢度。呢個叫 rest，咁呢個高，呢個係叫咩？呢個唔同嘅。呢個都係 rest，呢個係普通 rest，呢個係高叉。你知係漲叉。漲叉呢個。呢個係再。我第一次見喎個漲叉。最初嗰份，我即係平時見過交叉同高。冇見過呢個。成個騎咁。呢個係貨咧，粒白波後面有其他波，跟住你唔可以好常規咁。即係譬如咧，而家有粒白波喺度，咁我用 rest 我好難咁樣凌空放開波，咁就放喺度。可以箍着波。即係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場嘅不得了。哇！我睇見啊。優雅。係咪有反差？同埋打完之後咧，唔好即刻企起身。冇即企咩企？即係你唔好咁樣即打，stay 即刻咁樣先。咁啊！就全部都係 stay。好好啦，談笑間我已經留咗個機會俾你啦。定係我哋輪流啊？算啦。我叫我哋同添算。我呢個。唔係，陣間阿邊個嚟可以二對可以二咯。係打咗紅色先啊嘛，係咪？我冇記錯啊嘛。啊。因為打開美式呢啲就咁關落去就。唔係呢粒咩？呢粒。我唔記得咗邊位係咁啊。縮幾多隻啊？咁啊，呢個位咧。3隻縮2隻咁啊。呢個位可以。你會點擺啊？我會咁樣咯，或者咁樣。卡喺兩個手指窿。或者咁樣，係。或者點落嚟撳入去。夠啊。咁樣啦，咁樣卡住。Q 就係咁樣用嘅。即係咁啊！你手指公係睇下。食住嘅。哦。食住咁樣咯，同埋出桿要短少少，然之後要揸得實少少咯先。如果你通常咧都唔慣嘅，呢度。但係隻手咧，右手揸桿嘅邊個位？咁樣幾高唔啊？睇情況，通常可能揸大概呢啲位左右。但係要因應呢個尖尖嘅上少少。唔一定，通常要睇下你自己嘅舒唔舒服。都係最容易發力咯。嗯。專業。咩啊？但係我成日覺得咁好似浪高咗啲個。因為你唔啱。未啱啫。哦，咁樣。你出
個咧就要揸前少少支膠嘅，平時普通出膠嘅時候，因為咧你咁樣一拉咧好易彈咯，然之後短拉短長。但我呢驚我貼頭咧，會 respond。搽啲粉係增加個效果，即係等佢摩擦啲啊。Good try。敲下頭。咦？係啊。啊係喎，我成日覺得係阿軒打緊。OK 嘅呢個。OK 啊。打紅色。打紅色。打紅色打開。唔係，我唔係打白色先點，直接打。呢度咧。咦？你係誒？咦？我哋三個人打咩？佢咪 Air。咪我同阿力打嘅咩？唔係。咩啊？啊！我哋三個，我哋個次序係點啊？你1、2、3咯。我1、2、3。1、2、3。屌！我 Air 咗咁，所以你哋就加4分咯。唔係，而家未計分咗，計咗。計緊啊！計緊。但係我哋兩粒組啊嘛。角。你你得2個分牌，唔係你有4個分牌嘅。4個啊！1、2、3、4。但係有時會見有啲係1至10咁都會有嗰啲零係咯，上面仲有幾個。因為呢度多數都係14個。所以而家大家都有4。所以係首先我唔係。夠4分。係。一行啦，跟住好似我打先嘅，所以就係咁。啱嘅。唔係，我係第2個啊嘛，我係第2個。啊，係。你係3咯，打咗。定未打啊？打咗咯。我 A。未打。佢呢度冇啊。個 bridge 幾好。但我只係講話，我摸到呢張絨毛係同我嗰邊嗰張係有啲唔同。所以我話想試下你嗰度。一定冇你呢度咁好啦。一定。太近啦，太近。咁可能冇咁 harsh。應該對大家起出嚟，會唔會太 harsh 嚟先？我覺得少會得蝦上去。因為我之前同佢讀，如果讀英式嘅話咧，就係咁樣，即係類似上堂。佢美式佢唔會。隨心打咯，真係。隨心啲咯，相對上。因為佢係追求呢種嘅，所以變咗美式嘅話，佢就。但係出邊啲比賽係咪2隻都有啊？我冇吹大比賽。唔得，我唔夠嘅，我唔夠嘛。我唔夠。但係因為佢嘅強度係1個星期打4、5日。3次啫，最多3次，最多3次。第一次3個鐘。咁你而家有冇嘢做先？有，但我一定會抽時間出嚟打。做緊咩？翻緊 part time waiter。好似係啦。呢啲科咧，但係如果你好即係幫唔到咧，就可以打防守嘅，hand 貼一貼上去。你想強攻都得。定係其實你晾個架上去打嗰粒都得？難，非常之難。黐線！難咯，我會話，唔係唔得。要晾架。同埋佢呢個角度唔
冇哇太佢着打得好啊！佢講個位係特登留落把好黐喺呢個波度，你真係認真唔係啊，擺下個位啫嘛。反正呢啲大家都係，呢次你連擺位都擺唔到啦，搞笑啦！因為唔係淨係得進攻，防守防守整體佈局嘅思路啊，就好似你捉國際象棋咁樣。嗱類似啦，類似啊，應該我 friend 好彩唔嚟就係咁，因為我問咗佢，佢話 Manny 我覺得，我知咩嘢？如果唔係咧，你壓力會 double，即係佢係你會壓力再 double。佢係嗰啲好長嗰啲人，係嘛？唔係佢即係沉默啲咯，係嘛？即係沉默寡言但係啲佢同咯。我一樣咁認真，佢仲認真我。係啊，即係沉默寡言啲。即係我有時候諗唔到點打啦，我會鳩份一 Q 嘅，有時候啦，好少。我覺得認都還可以嘅，咁你對嗰樣嘢嘅執着，會唔會？下次有機會，哦，OK，冇錯。都大咗，都益咗客家。下次你咪先，Manny 都幾掛住你嘅，少少啦。誒，爭少少。但係益咗你咯。係咯，益咗你咯。呢啲波咧，其實要即係唔可以太大力，即係中力咁樣輕輕襯過去咧，靠嗰個湧嘅力量去。白波鋪啊！我直接搖啊！唔需要大個牌。個。係咯，呢個係黑色。哇！咁就白分。不得了真係。你識計分嘅？紅色1分嘛。唉，如果入咗白色就8分。阿仙應該點衰都唔會入白色。會㗎。機率低啲。或者好似有啲人你掟標，雖然係掟中，咁但係時都會隻手掟到會遠或者掟到會攰到。好難講啊嘛呢啲嘢，意外冇人知幾時會到你啦。呢度都有兩支牆。好難用其實呢兩支。因為太長。個食落個食感咧唔係喎，I mean 對我嚟講咧，CQ 同埋可能私用嘅人哋 CQ 咧係等於 taste。第一次聽到。所以我注定，所以我係呢位。如果即係假設我如果有女朋友，跟住佢唔俾我打波，我會直接分手。冇啊！佢呢個強度咧係。佢呢個假設。假設嘅。你真係。唔係我明嘅，即係好似你好中意一樣嘢，咁你對方唔俾你做，呢個個都唔想啦，就咁講。得兩個 option，一係就自己分手，一係就跟我啦。佢唔即係如果就算佢唔係唔俾你打，即係佢係可能唔打波都唔得，一定會係讀波嘅俾你打。我可以教佢咯，但係你唔可以唔俾我打。但係佢唔學咩？如果分手。好難㗎大佬，而家啲女唔係咁易。係咯，你要揾個肯。你立錯陣先。咪至少嗰啲 MK 妹就一定會。所以我之前咪同你講話，我見到 IG 有條女坐咗波個影相，我成刻嬲咗咧。呢個擋住。本身呢個好冇直難直。呢個咧，呢一 shot 都係上軌嘅。我以為咧出咧我又出去，我唔曬，我企邊咪都。其實4個人都唔係好不夠，你10個人都企到即係係冇凳嘅。係。如果阿軒個袋你個袋擺到地。係咯，擺地。入咗。冇。我係加分。我加一。入咗8喎。你加4咯。你入咗8波，兩粒入晒。係啊。1至3啲。OK。即係你啱啱本身係咪1分㗎？有1分。所以你哋兩個8分。8分，我就2分。OK。嗱，Kelvin 你可以任擺啦喺度。O K。唔係你張台任擺，呢個半圓任擺。我聽得明嘅。
而家係到紅啊嘛，你入咗。紅，永遠都係紅，紅彩色，紅彩色，紅彩色。哇！嗰個有冇機啊？嗰個而家嚟啦。輕推，輕推，誒冇冇太大力冇乜點擋嘅其實。你唔使 can，你唔使 two ball can 啫。如果打個波喺左邊就會去左邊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左旋啊，即係。check side running side 嚟講係咯 ，check side 就唔係。哇！考唔驗問我。住打對角。好似撞完粒波好難越半粒波。哎呀！失敗。失敗。你就算呢粒打完咧，好大機會咧都會沉底，然之後你就講唔到底，之後你就練唔到。咁所以個白波喺邊個位置，用咩 Q 法啊咁樣，都係一個學問嚟嘅。貼邊咯，其實貼邊啲波好難打。聽邊白波貼邊都好難。啲考驗。因為已經淨係可以打個位置嘅限制。防守呢啲運動。頭先我驚嗰種時打嗰啲你教，你冇教正嘅。咦shit 咩領啊？哇！送俾你。唔係送㗎，呢個唔係真軍來嘅。疏我睇唔到係你嗰個係係咩？咪？係到你，同埋我到你。我喺荔枝角啊，你喺邊啊？OK，呢個位停一停 recording，即係如果打個小卡先。唔係啊，唔係。